我哋上次講緊啲煙啦嚇，咁有煙無火又好大鑊嘅，係啦，最世事莫過於最慘就係有煙冇火啦，係啦，你周圍揾人借火啦。所以嗱，今集我哋講煙嘅最強伴侶打火機，係啦 ，OK。MK 中佬 VCD， 好啦，咁啊我哋嗱講咗啦，咁煙啦，咁我哋今集喂你食煙梗係要點火噶啦，係啦啊，咁啊除咗火柴啊，應該仲知咩係火柴嘅，咁應該啩，應該啩，火柴啦，同埋火機啦，啊，咁我僆仔以前咧啲即係80幾年啦，啲阿叔咧仲係有時畫火柴嘅。係，即係嗰陣時好多係中意去酒樓啊，咩攞盒火柴或者唔係啊，甚至啲人直情儲火柴好靚㗎，好靚㗎，儲火柴。點解火柴嗱？首先講火柴先咧，嗱咁啊雙喜火柴最普通啦，好幼啦，跟住後尾你酒吧啲好靚嗰啲火柴，扁火柴，有長盒嘅，大支啲嘅，咁嗰個咧你就會嗱，我哋講過之前咪講過，萬寶講過個牛仔啊，有啲火柴喺鞋底。咁啊，都係點煙嘅，係咁啊，火柴咁啊比較早年代啦，咁啊頭先你話扁火柴就係好扁嘅卡片型嘅，好扁嘅，我哋揾翻張相俾大家。酒吧就係啦，酒吧最常，酒吧同酒店最常有都會有啊。咁通常你袋咗火柴盒咧，你乜酒店咧死梗㗎，你翻屋企啊，有家室嗰啲啊死梗㗎，係啊，咁跟住就係火機啦，去到就係火機，火機就係今天都見到嗰啲有個輪盤嗰啲最，即係有個打火石咁樣最咁樣啦，即係最經典嗰啲啦，最係啊。咁我嗰個其實喂嗰個啲人玩嘅喎，可以玩嘅喎。佢唔知點樣啦，嗱佢撻第一下，已經個手指咁直整咗兩下，隻兩下，跟住咁手指又嚟咯喎，啪，跟住個手指尾撳著佢咁樣點煙。佢係玩花式嘅啲火機玩到，係啊！但我隻係最原始都有得玩啦，係咪？其實再原始啲嘅，其實係有一個叫白電油嘅火機，即係有個蓋嘅 Zippo 啊。咁嗰啲喂打緊越戰，人哋已經用緊㗎啦。嗰個火機其實係就砰砰咁樣，咁當然唔係丟 point 啦，丟 point 係另外一件事。啊，丟 point 用氣嘅，佢用白電油，因為嗰個白電油咧嗱唔係吹唔熄。就有啲少少風味，即係唔好似火柴咁戇居咯，少少風色咯。咁佢就難熄啲，因為佢始終都係燃料啊嘛。同埋白電油，你啲軍車實有大把啦。同埋佢高，其實係當年嚟講係高級嘅，因為佢成個好大個係金屬做。咁你話啲人去火柴，其實係一啲即係軍用品基層啲嘅人食煙，我哋就會用火柴。咁當然到我哋食煙嗰個年代，已經係全部用嗰隻塑膠打火機，即係我哋讀書嗰陣塑膠打火機啦。咁到我哋再可能到中四中五嘅時候開始就買 Zippo 嘅打火機，甚至乎有啲氣嘅打火機啦。佢嗰隻最 cheap 塑膠嗰啲咧，真係你係好普遍啦，就係呢隻啦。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有一隻咧就類似嘅，但係好似貴少少，佢就用撳落有電子電撻嘅。防風。唔係未到防風，但係佢咁樣都係火嚟嘅，係啦，但我個嘢好玩啊！有仔咧好賤格嘅，咁啊拆咗點火電子點火咧，可以有條電線好舊，攞嚟拆啲，咁擺入去啦，唔係電啲曱甴啦，電人啊，擺喺度電啊，哇！你會避㗎嗰下，咁啊攞嚟咁樣玩嘅，係啊！我啲火機成日都大力抌落你，嘣聲爆炸㗎會。咁跟住你講電嗰啲咧，我哋就不能不提防風火機。係柴啦！嗰當年咧，我記得我一有防風火機，我係覺得好驚豔，因為佢一撳着你咧，好似有條光柱咁樣飆出嚟，衝出嚟。嗰個係好正，好靚㗎！你會覺得嗰個係好正啊！真係學生年代恩物嚟㗎。係啊，點解咧？我着住校服，你唔會擔住口煙周街行啊？即係你有可能都有嘅。咁我嗰時我又冇咁勇猛啦，但係有煙癮喎。咁匿埋喺樓梯口啊，咩後巷仔，唔知點解特別大風，好乞人憎。
咁啊有防風話嘅，你一吹啊照點，哇好正啊！以前又咪阻你，喂幫我擋住，咁樣又唔知點樣㗎嘛，幾廿隻手圍住你，得未啊得未啊，未得啊未得啊咁樣。係。跟住就駁火咁樣啊，我懟俾你幫我駁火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嗰陣時會係咁樣玩嘅。咁再講到你喂，其實你講嘅師傅嗰時已經差唔多出嚟做嘢，先有錢買先。係，但係我哋到我哋有錢出嚟做嘢買火機嘅時候，我哋已經係雕 point 已經勾咗㗎啦。即係如果你講英雄本色嗰啲就係做緊玩緊雕 point 金色嘅成個打火機，吞嗰聲好聽㗎嘛嗰個嘢。嗱佢即係佢嗰個嘢咧，到咁你冇聲咧，要校翻響佢嘅。係啊，塊圖片。但係我嗰陣時嗱以前講緊啦，金撈一條金鏈同埋個雕 point 火機，就係你嗰啲碼頭啊，有啲叫碼頭啦。咩叫碼頭啊？即係我都唔細解唔記得啦。總之，喂你撈唔掂嗰時攞去賣，攞佢俾二叔公。係啊，攞去當鋪晾咗，攞嚿錢應急，到時有嘅攞贖翻佢。係就嗰啲叫做碼頭啦。咁佢嘅碼頭係啊，咁戴金手鏈啊、金撈啊咩？以前就嗱，但唔講啦，係啲咩人嘅，即係好典型啊呢樣嘢啊。咁我嗰時雕 point 就有咁嘅人去玩啦，亦都有啲西裝友啦，即係我哋叫做比較。行政人員啊，嗰啲會用嗰隻嘅，佢一定唔會用嗰隻攝爆嗰啲油嗰啲一定唔，因為我隻咧係粗獷啲嘅，粗獷啲同埋嗱，我嗰時玩到最出神入化咧就係劉德華，劉德華嘅電影入邊好多時都出現啲火機，係啊，係，佢好興出現啲火機，佢玩火機係好佢玩 Stipple 係玩 Stipple，佢 Stipple 就會嗰陣時都帶起咗潮流。我就記得好似係我嗰陣時先走去攞啲玩啲火機啊嘛，咁啊咁其實可以咁點講環保啲嘅其實。喂，其實家陣我屋企都仲有攝普火機，我都有，我都仲有。我覺得因為你揼你嗰啲你唔捨得揼啊嘛，佢係嚿鐵嚟噶嘛，其實冇所謂啊。但係應該用唔到噶啦，其實嗰啲淨可以吞咯，但係用唔到噶啦，已經廢咗噶啦，好多年冇用。我個應該仲正常嘅，因為都講緊6年前到啦。仲有啊，一樣嘢，依家啲人少着牛仔褲，但係牛仔褲你睇呢塊事，佢個褲袋裏面咧呢度咧，佢有個位咧，呢個啊嘛係專門攞嚟擺打火機嘅嗰個位，即係可能好細袋仔啊嘛，好多人。我諗零後啦，甚至乎我諗你就算你哋唔係點着牛仔褲，你都知道點解牛仔褲有一個咁細嘅袋仔喺呢度？呢個係傳統嚟㗎。其實嗰個位就係 exactly 啱啱擺到一部攝普打火機，個位係完全 fit 一嘢推咗部攝普打火機落去㗎。因為我記得咧，除咗攝普玩咗一排之外咧。跟住好似啲人好似咧我冇咁隨波逐流啦。咁啊好多形形色色唔同款式嘅打火機啦。咁到睇下我揾唔揾啲相啊，古靈精怪乜都有嘅，但係總之係型嘅。都有一段時間係有呢啲唔同嘅火機玩嘅。其實依家，因為我冇食煙真係好耐，咁先10幾年。聽講依家好多係用緊嗰啲咩 USB 充電打火機。有咁甚至乎食電子煙已經唔係用氣啦，食電子煙啦。咁我諗電子煙真係好 out of 我哋，甚至乎依家大家你都我有食過，都唔係我諗好超脫我哋中老 MK 嘅範圍啦。頭先講完打火機啦，咁我想講下，我哋食咗咁耐年煙，咁點解慢慢去離開呢個食煙呢個嗜好裏邊咧？咁樣。咁我想知道你最後一包煙係幾時食？係乜？因為有乜嘢原因而去唔食煙？19年嘅12月，19聖誕前啦。OK， 聖誕前啦。因為嗰陣時我發覺身體好似有問題，真係有問題。醫有血壓高喎，即係其實個身體俾個警號嚟嘅。喂，你仲食啊？咁加上我另外有一個朋友，我到今天都好多謝佢嘅。
咁當然你一路都同我講戒啦。咁其實我都即係我係當局者嘛，我食煙我享受啫咁樣。但係呢個朋友咧就講中咗當其時我嘅心事啦。佢話佢就好淡然咁同我講，佢話：唉，你都想對多你個女，陪多你個女幾年啦，陪多你個女幾年啦。跟住我即時反思，喂，身體又咁戒啦。咁我哋點樣戒咧？咁我當其時咁去咗政府有個無煙新天地，真係幾好啊！大家可以去呢個無煙新天地，咁佢會提供啲戒煙嘅藥物俾你哋啦，輔助用品俾你哋啦咁樣。咁我嗰時我去，我攞咗啲戒煙貼嘅，我記得係戒煙貼。咁但係我身上有包煙，係咁啊，仲有10零支度啦。咁我當日啱啱攞，我就諗住第日先戒。咁嗰日我仲食緊，咁我就好記得就留翻1支。咁啊夜晚食剩5、6支啊，抌剩1支。係。咁點解咧？咁我第二朝起身，一起身即係你食煙就知啊！一起身食埋1支，跟住就到而家一路冇食過。我希望或者我相信我知係我人生最後一支煙。咁我就食完1支抌咗去，跟住貼住個戒煙貼就出門口啦。咁就到今天。好勵志嘅故事啊，果然係。唔係勵志，但係驚死。係。到咁上人到咁上下，你會覺得話有啲嘢你不捨。咁雖然係你始終都會行嗰條路，但係冇理由為咗呢啲嘢而忘居咁樣噶嘛。咁有啲人可能覺得，喂我覺得我享受，我去咪去咯。我都享受過，咁呢啲係個人選擇。但係我反而到今天咧，我發現一樣嘢，我以前自己唔覺嘅，我係發覺啲人食煙其實好影響我，真係好影響。我亦都聽到好多唔同嘅故事啦，我自己亦都感受到嘅。你戒煙好奇怪，我相信你知嘅。初頭戒煙咧，你會覺得人哋食煙，你覺得煙味唔係咁難聞，但係越戒得耐咧，越嚟越覺得啲煙臭。係啊，冇錯。我到而家今時今日點解咁臭嘢都啜落口嘅咧？即係我係唔明白點解我會去食煙嘅。係啊，即係我嗰時就可能覺得可能壓力大啊，或者咩我要食支煙啊。咁我又唔係覺得好提。其實你更多係一個習慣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嗰時我哋出嚟 work 嗰時食得最多啦。差唔多一日食差唔多1包啊，包幾，後尾去到1包多啲啊，或者2包定3包2日，3包2日咁樣啦。咁譬如多啦咁，但係其實係我而家今天咧，即係我希望嗱，大家睇觀眾，大家諗下食緊煙嘅你諗下食嚟有咩作用先？我諗你好難勸到人哋。即係你只能夠自己講自己。我係真係嗱，我係好明白嘅。有陣時你戒咗煙啦。我戒咗係。咁你好早戒。係啊，你仲要比我早起碼差唔多10年啦。我比你早10年。我係2006年戒嘅。係啊，爭10幾年啊。10年差唔多10年。咁我嗰陣時你戒咗之後，佢叫我戒啦，但我哋仲要即係當其時。即係我都好對你唔住，佢戒咗煙，佢仲要忍受我嘅2手煙。咁因為大家坐喺公園，喂唔可以坐喺室內傾㗎，你唔食得煙㗎嘛？喂唔食得煙喎，喂，因為到好似零幾年嘅禁室內啊嘛。我唔記得咗，我 fact check 翻先。咁其實你食煙，即係我到而家我頭先講翻，咁我係行嗰街，我最唔中意就係火車頭。即係我覺得你要食煙咪，其實你企埋一邊我 OK 嘅。即係你或者你喺度行緊食緊，我明知你行緊，我咪等你行遠啲，或者我超越你咯。我係最怕係下突然間佢點，你避佢唔到。如果我講我戒煙嘅經歷係主要係錢嘅問題，反而。嗱我好得意嘅，你話問我蒲嗰陣時，我食得最犀利。其實我唔係蒲嗰陣時最犀利，我係點會唔犀利？我成日請你食煙㗎。我係唔係嗰陣時唔夠犀利？我係99年我返大學做嘢，咁我去
妥可東係東莞嘅工廠，係人手每個人都有煙灰缸喺個台度嘅，即係你知道嗰陣時係辦公室每個男人都食煙嘅，仲要係一路泵住佢。喂，你個台係我未翻工啊，電腦都未有就有煙灰缸噶啦，咁仲要大陸嘅煙本身就平，係咁嗰陣時我食得最犀利嘅，種類又多，食得最犀利。咁後尾翻嚟香港做嘢啦，翻嚟香港做嘢就好唔慣啦，哇！香港20幾30蚊包，咁我嗰陣時就唯有就翻大陸買大陸煙啦，甚至乎係買咩大陸煙咧？我唔係買萬寶路啊，我係買當年係買中南海啊，即係中南海都叫做好多蚊包，5蚊包，我曾經食過2蚊包嘅羊城添，羊城係2蚊包羊城，你都俾我食軟包，咁我嗰陣時係買5蚊包，同埋到8蚊包嘅中南海咁樣食嘅，咁誒一路食，因為覺得都好辛苦，好難買。我係要翻大陸，跟住買一條，跟住我要慳住食，跟住又唔知幾時我先要翻大陸，跟住先買。跟住我覺得如果我食晒，我頂唔順，我未翻大陸，我要揞搭香港煙32蚊包，我記得嗰陣時32蚊包。咁突然間有一次就我去整牙，我剝智慧牙，咁我食煙噶嘛，咁所以我問個醫生，醫生啊，剝咗牙可唔可以食煙啊？咁醫生同我講話，盡量啦，最好唔好啦，因為煙都係刺激嘅，驚發炎。咁有試過好發炎啊？我嗰刻我屋企仲有5包一條啊嘛，我食咗4包，仲有6包嘅中南海，一手就落街抌咗落垃圾桶，自此完全冇食過煙。所以你問我最後一支煙係幾時，我答唔出，因為我答唔出，我淨係知道我抌咗個6包，因為跟住我就冇再掂。因為你係嗱，佢嗰種戒，你嗰種戒煙方法比我更加辛苦。佢真係純粹靠意志力。我係完全呢樣我服乜嘢都冇。哇！我呢樣我服你，因為我嗰時我試過，我唔係第一次戒就成功，我係試過戒2、3次係失敗。我就記得我仲特登同阿 Jeff 講話，喂，我戒煙喎，跟住轉頭又食翻。哦，係有幾次，有兩次。咁最後一次真係的起心肝，我真係要靠嗰啲所謂戒煙貼啦，真係幫到我嘅。同埋其實我啲戒煙貼，你除咗你唔好貼咗之外，你真係有人俾你，你真係 say no 咯。係我好彩㗎，因為我工作環境咧就我後尾翻嚟香港嘅工作環境係冇煙嘅，全部冇煙。咁我一抌咗嗰6包煙之後，我就係咯，翻工放工，除咗同你哋食飯之外，咁當然我哋唔係成日見啦，唔係日日見啦，係好忙㗎嗰陣時。咁所以我戒煙係相對上，我覺得係易嘅，我覺得係易啲嘅。咁嗱，所以啦，嗱講到呢度啦，咁聽到呢度，真係真心想戒煙咪戒咯。我覺得，咁你問我一定係好事嘅。咁嗱，今日個分享就呢度啦。咁除咗我哋講咗火機，仲有我哋分享埋戒煙添。咁我哋下次再分享其他嘢俾大家聽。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喜歡我哋影片嘅朋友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分享俾你嘅朋友睇啦，同埋讚好我哋嘅影片，仲有 follow 埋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